頭先睇嗰間千德湖江景房好正啊，不如就呢間啦。正係確實幾正，不過超咗好多預算喎。江景呢啲嘢好睇唔好用嘅啫。其實我哋琴日睇間小三房夠住啦，仲溫馨啲添。你冇鏡啊，都用盆水照啊，你個撚樣啊，你襯得起條江咩？老子日日捱生捱死，一日做足12個鐘，大半份人工供樓俾你享受，有間電梯小三房俾你住，你執閪到啦，唔使你住老婆少，你三生有幸啊！呢套地片程度唔錯㗎，不過呢個三房一號二胎同老人家就太啤啦。你都有道理，不過買完樓仲要裝修，仲要買家私家電，如果夾硬買大平層嘅話，就超太多啦。不如咁啊，你返去同阿媽商量一下，家私家電佢俾，我俾首付啊！你老味，我出隻雞啊！叫你返去同隻外母乸講出碟豉油，你都唔制？睇樓又多多意見，唔係話個屎坑唔夠闊，就廚房唔夠大。一句講晒啊！呢間大平層可以買，你老母唔出錢裝修，你又瞓毛坯啊你！我哋都結婚2年啦，而家樓價咁平，始終都有間自己嘅冇嘢先持一個家嘛。不如我哋遲啲先買啦，畢竟而家可能都唔會點升啦，留翻個錢傍下身好啲嘅。做咩啊？想一鋪清我袋啊？用晒啲錢，我以後點樣去揾3條6同3條8？啲錢我留翻嚟包二奶好過啦，仲要冇得同啲豬朋狗友出去耍耍棍。你冇咁天真啦，咪使只喺我身上坐享其成，分到半間屋啦。唔買樓有咩冬瓜豆腐？我離婚我都仲有啲得閒啦。做屋不知幾瀟灑，我隨時飛鳩咗你都冇壓力啊！又係激情嘅一日。